Hello，報副靠助攻嘅阿斯嚟更新啊！今日更新5鋪飛慢嘅，第一鋪碰隻就叫糊啦。哇！啲士打色好靚啊！可唔可以咁樣？勁啊！喂，嚟真㗎！sorry，鋪4索摸4索，中咗9隻馬每10分。嚟到第二鋪，鬼牌係4筒，我呢手有1隻嘅。當務之急解放個炸彈先。我真冇。又有，好啦，睇成失手啦。卡窿5索到，依家叫糊2個3同埋卡8索。你又做13招啦，咁多。係13招係咁打唔做，不過冇死。當時就係想求對碰啊，所以冇轉到。過糊啊！咁依家就轉佢啦，叫1、4、7、8、9索同埋3筒。有得有聽，有對贏啦，有對鬧眼。哇哦！黐住嚟嘅8索，中8隻馬，每位10分。尾牌係4筒啊，不過7筒喺下家嗰度，佢唔會打嘅。好，嚟到第3鋪。哇！有隻鬼牌，有個炸彈同埋2對牌。咁即係你有聽到㗎啦。覺得冇問題喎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啊！黐住得唔得喎？得啦。嚟多個炸彈。未有嗰版啊！而家邊個知你玩超人？哇！邊個都知道。即係牌冇點解先未知道？哦。嚟走。唔係捧我痛嘛？唔係捧我痛嘛？碰過啦。差過邊爐啊？我都係啊！我想邊爐啊？走。叫糊啦，2、5、8筒。9索可以碰，碰完依家叫2、5、3、6筒。做乜鬼？有手勢㗎喎。係咪好彩？我一下佢就放爆嘛，又閪晒。一隻個手喺打邊爐啦。一隻嚇到我，我幫你幫咗佢。跳，切，係我話聽啦，我唔中意聽呢個鬼嘈嘅咧。我話佢係。陰公，我冇事，你哋有事啦。冇個低燒馬1秒破功啊！2隻牌都講唔出去。好，下一鋪係連莊嘅。自己做莊永恆不變嘅事情就係冇鬼牌啊！啲筒子幾靚下嘅睇落。邊個嚟楊妹啊？即係平時冇起身話好瘦嗰個係嘛？你乜嘢啊？開心。你推啊？哦，D 咗。點解諗得啲？屌你點解？你點解唔知啊？唉，係。我行快㗎。我呢啲牌做13招可以做咩啊？做你啦，做低。好消息啊，有鬼牌啦！壞消息係夾住咗啊！你做咩啊？1秒破功。打爆佢。冇問啦。女人的心思你別猜。好靚啲牌，但係我都唔打。難啊！我以為3索。我想碰。好，碰隻叫糊啦。贏咁多魔奶冇所謂。絕色。
肯定拖6索啦，摸到4、7索就係正張噶嘛。咩嚟㗎？摸到龜牌就唔係正張啦，只可以起一隻馬，不過可以追2喎，追完每位11分。嚟到第5鋪，起手有隻龜牌，仲有好多卡窿啊！第一隻就摸咗隻卡窿返嚟，以至於開心得滯。打咗一隻筆出去啊！我仲未發現啊，我以為自己有2隻鬼牌。好，第2隻卡窿到。誒，我打咗咩出嚟？哦，我唔係打咗，我打咗隻筆俾你啊！好嘢，係啊！算啦，錯有錯着，因為上家都係攞咗一對筆㗎。如果一路留住叫對碰嘅話，都叫少一飛嘅。依家叫3、6、9索嘅。OK， 叫多隻4索。仲未得啊！嘥係位，唔捨得，唔捨得推。食到。咩味啊？我用單調啊，又玩單調啊！食啦。唔係啊，食唔出啊！碰過啊！嗱，耶，得咗。碰完就拖牌啦。點解要跟住嘅？唔要跟住。平快。絕了。有位3隻。好有料嘅。你做咩台橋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台橋㗎？嗱。拖7索摸7索啊！仲隻大馬每位12分，嚟到第6鋪啦。會蒙查查一陣，好即刻就同你對焦下先，執完牌就對焦下。鬼牌係求緊6索啊！俾我啊！我俾啦有啊，不夠揾你玩。冇問。屌你，我得2隻唔係啫喎。哇！得2隻。摸到鬼牌啦，唔係鬼啊！上家碰咗7筒啊！希望我冇求2次啦。入張好唔錯啊，解放鬼牌。個個都好勁，仲有成手3次，唔做啦，佢已經有咯。即係你做咩？就做低你。驚啊！依家碰隻叫糊啦，繼續多碰。你又得啊？你又得啊？碰咯。講原來我哋啲13秒分嚟推嘢嚟㗎，到佢變異有咩啫？站咗又站咗好耐啊！我係剪佢一橛，點解可以諗咁耐㗎？真係衰。然後摸隻鬼牌返嚟叫糊，4、7筒同3個對碰。我碰嘢啊！哇！呢位上家7筒都夠膽補講，咁就益咗我咯喎。佢碰7筒嘅時候，我反應已經好大㗎啦，佢居然夠膽補降喎。搶降加1粒8隻馬，上家全包。小姐30分。點讚關注，馬上報府。